大家好，我係新仔。上一次咧，我啱啱拍完 Xbox 360嘅模擬器，呢幾日咧冇諗到佢更新得太快啦，連續更新咗好多個版本，基本上2日更新一次。同埋咧，佢後邊嘅遊戲咧，基本上全部都可以運行得比較流暢噶啦。係啊，即係非常之快哦。咁我哋今日咧就嚟求其測試幾個遊戲 show 出嚟俾大家睇啊！呢個咧就係Call of Duty， 呢個應該係11定係13唔記得咗。係佢除咗貼圖有少少問題咧，我見我落去玩嗰陣時咧都係非常流暢㗎啦，係非常流暢嘅。俾大家睇下，係流暢嘅，但係咧即係貼圖可能有少少問題。係。我大聲啲，即係之前咪爆音嘅問題咧，好嚴重啊嘛。依家基本上爆音嘅問題咧，輕咗好多㗎啦，唔會有太多嘅呢種情況出現。係。All units, this is Spaceman. Commencing drop in 1 night. Badger 01, standing by. All pods, set to engage. Copy, dropping a grid 3159er. Repeat, 3159er. 我哋簡單測試下。Everybody hold tight. Here we go. Selecting training. 嗱，基本上有60幀㗎啦。Xbox 360好多遊戲都係30幀㗎，其實影響唔大嘅。See you on the other side. Hey, man! I'm being heavy enemy fire on our drop pad! Copy that, Badger 01. Adjusting your trajectory. Hold on! Mitchell, hold the blast shield! Come on, Mitchell! Now! Mitchell, now! Now! Resetting drop point! Brace yourselves! Xbox 360上邊都有好多大作㗎。Still one piece. Mitchell, get the door. Badger squad, the North Koreans have invaded the city and are pushing towards your position. 畫面已經係好靚㗎啦，同埋除咗咧，可以見到下邊嗰人咧，上邊嗰啲少少輕微嘅貼圖問題咯，係可以接受嘅。Okay, we need to get our feet on the ground and link up with Demo Team 1. Yes, sir. Hold on!好，咁咪我哋下一個遊戲係反正我測試落嚟咧，基本上係冇咩問題嘅。好，同埋呢個咧係一個叫 CS， 即係反恐精英啊，應該多數人80年代啊，後邊90年代都有玩過嘅，係。咁啊呢個咧，我玩落嚟都係非常流暢嘅，非常流暢嘅，係。佢原本係 online 啊嘛，但係呢個版本咧 ，Xbox 360嘅版本咧，佢係可以
係啊，佢係可以自己玩嘅，係啦。為電腦玩家進行離線遊戲，係經典優行揀地圖。同埋咧 Xbox 360嘅模擬器咧，你唔需要彈唔好似 PS3 嘅模擬器咁，要等佢加咗一次着色器啊，啱入去嗰陣時要等10幾分鐘，係咁就唔需要咯，你睇。冇錢。好。可以睇到已經好，即係咩啊？好流暢㗎啦，好流暢㗎啦。依家喺平板入邊都可以玩呢啲 CS 槍戰遊戲，真係睇到你都有啲唔敢相信。唔知點解冇敵人嗬？可能係我哋頭先冇設置到。係啦，好咁啊，下一個遊戲，反正係可以運行嘅，同埋雖然係30幀冇咩問題嘅。好，下邊咧就係DOA 系列。DOA 系列咧就係生六死，係格鬥 game。但係呢個咧就係佢嘅外傳。呢個係叫做佢嘅沙灘排球，係全部都係完美運行嘅，同埋我呢個咧係改版嘅，係 mod 版嘅，係好咁咪呢幾個全部都冇問題㗎啦，係行到嘅。呢個咧就係戰爭機器，我特登 download 咗3部全部都測試過，開頭係完全冇問題嘅，後邊我冇深入去打，係我覺得有啲難打。係好咁啊！我哋之前咧測試咗《忍者龍劍傳2》3我都試咗，要流暢過 Switch， 流暢過 PC。係啊，喺 Xbox 360模擬器嚟玩咧，反而係最流暢嘅。呢個賽車咧係我其中一個朋友客戶啦，粉絲叫我幫佢測試嘅。最初版咧我測試落去爆音。依家重新嚟測試咧 ，OK 咯喎，個聲音問題即刻冇咗喎，非常犀利哦！呢個做呢個模擬器嘅作者超勁。之前呢啲聲全部都係沙沙聲嘅，依家啲歌仔啊、聲音啊、車嘅聲音啊，全部都 OK 嘅，冇問題。呢個叫世界街頭賽車，好似係叫做，定係叫咩賽車計劃？唔知，冇玩過呢個遊戲，冇問題啊，揾落嚟。佢雖然20幀，但係點講咧，可以接受咯。係啊，可能下一個版本啊，或者後邊再出嗰陣時，就已經又可以流暢玩㗎啦。好，咁咪賽車遊戲，大家都知道啦。我太犀利啦，唔演示啦。好，咁啊呢個高達無雙，以前測試過，窒到冇辦法玩，依家非常流暢，60幀。唯一依家暫時玩唔到嘅咧係孤島驚魂3入唔去，4咧係黑人嚟嘅，所以依家唔建議大家玩。呢個係我入去測試過，好似係日本武士一類嘅遊戲。麻麻地唔好玩。好，最重點嘅嚟啦！
Xbox 360同埋 PSV 獨佔嘅一個遊戲《阿修羅之怒》。呢個遊戲本身我覺得係玩唔到嘅，好玩啊！呢個遊戲故事情節咧非常靚，非常犀利。我以為係玩唔到嘅，冇諗到好流暢嘅運行，全程都係30幀。同埋咧，大家要注意下，呢個遊戲可以打補丁，打成60幀，但係60幀佢就會閃退，所以都係玩翻原生30幀比較好。係，好，咁咪時間原因啦，我哋就簡單落嚟測試下，簡單測試啊！我都建議大家可以玩下呢個遊戲嘅，呢個遊戲幾靚嗬，幾靚，我都幾中意嘅。故事情節，佢係參考咗印度嘅神話，係印度神話。主角咧就係阿修羅。唯一唔好嘅地方咧就係太囉嗦啦，嗰啲前奏。咁咪佢係講緊一個故事咧，就係神都要打惡魔啊嘛。算啦，大家都係自己了解啦，因為太長啦，故事太長啦。我哋而家要爬上去。阿修羅就係俾人哋陷害咗，俾佢老大害咗。咁咪佢依家要去救佢阿女啦，我哋要爬呢個塔上去。どうせ君に理解はできないし、説明しても僕は面白くない。何者だそれが重要なことかな。自分は誰なのか覚えているまあ、登りたまえ。ただし気をつけたまえよ。もしここから落ちてしまえばもうに帰るだけさ。そうだ、いいぞ。可以見到個畫面好靚啊！同埋咧 Xbox 360咧呢個模擬器有個我覺得可能優化做得比較好嘅地方咧，就係佢發熱程度唔會好似 PC 遊戲咁犀利，即係可以接受。暫時未到要去加散熱嘅程度，呢個係一個比較唔錯嘅點。依家呢個係阿修羅失憶咗，佢依家係諗緊以前發生過乜嘢。呢個係佢師傅嚟，佢師傅都係其中一個神。嗱，やるではないか。まだまだ好きだ。好，咁咪時間原因咧，同埋有個細路仔喺度叫嘅原因咧，我哋就暫時到呢度啦。咁咪對於 Xbox 360咧，我後邊仲會再去做測試。中意 Xbox 360嘅粉絲朋友咧都可以即係大家一齊交流啦。係啊，有咩問題都可以隨時歡迎留言。好，多謝大家。